識得點樣曬陳皮啊？啲陳皮想唔靚都難啊！評論區有冇啲老友記曬陳皮呢？一日曬到黑噶。嗱，你係咁樣嘅話呢，千祈唔好買嗰啲陳皮啊！陳皮跟住你真係受罪啊！一日曬到黑，唔好話啲陳皮啦，人都變成人乾啊！趁濕度低啊，又有太陽出嚟嗰陣呢，攞啲陳皮出嚟曬佢2-3個鐘，亦唔需要翻面噶。但係一定要記住，曬完之後呢，等啲皮攤涼咗再入翻啲桶度。有冇老友記曬陳皮呢？發現陳皮曬咗1日已經好乾爽啦，聽到聲嘛？但係呢，嗱，你摸起身呢，佢仲係有少少軟軟地嘅彈性嘅，噹噹聲嘅。嗱，老友記靚貨就係咁噶啦，因為呢啲係大紅皮嚟嘅，大紅皮呢佢係唔係一次曬得乾嘅，因為佢糖分佔比夠高啊，所以以後大家買陳皮嘅時候，二紅皮同大紅皮識分未啊？要醒目咯喎！靚嘅新會陳皮呢係乾而唔脆嘅，係有韌性嘅，你睇下啲膠質感幾靚啊，睇下啲內含物質幾豐富啊！嗱，呢個就係真正嘅新會陳皮該有嘅狀態啦，有彈性啊！嗰啲空乾到卜卜聲嗰啲呢，係嗰啲空乾機3檔4檔快速空乾嘅，啲營養價值都破壞晒啦，你飲嚟都冇意義嘅，傳落去呢嘥心機捱眼瞓嘅啫。又學到嘢啦，老友記，懂新會陳皮先揀小葵姐，一定要點個關注啊！